18樓 C 座。編劇邱思圖，監製陳聰。做翻自己最緊要，係由金剛、朱雪梅、陳慕賢、李錦、何文光、陳聰聯合播出。入叔過嚟。咩啊？洗完大餅未啊？洗完晒啦，搞掂晒廚房啲嘢啊！你搞掂未啊？搞掂晒啊！之但係周老闆，哎呀，無啦啦叫我哋兩個留堂，哇，搞邊科啊，大佬真係。你問我問邊個啊？唔係啊嘛，你幫阿周老闆打工打咗幾廿年啦喎，連你都唔知發生咩事？唉，我又咪老周肚裏邊條蟲，我鬼知咁多咩？哎呀，咁就死火啦！我有啲不祥嘅預感啊，陳嫂嗱，你睇下咩？我周記連閘都落埋啊！而家困獸鬥啊，我哋會唔會有咩事啊？真係，喂，哎呀，開始做乜嘢啊？做完嘢出嚟開會未啊？我而家要開會啊！哎呀，周老闆，已經係過晒收工時間噶咯，無啦啦開乜鬼嘢會啊？真係，係啊，我係想同你兩個開會，商討下弘揚茶餐廳推動文旅融合咧呢個問題。乜鬼嘢嚟噶？咁鬼長嘅？簡單啲講啊，咪即係要推廣香港茶餐廳文化，令到旅客咧要喺周記有沉浸式嘅享受咯，明唔明啊？哎呀，唔係玩啊，周老闆，呢啲嘢我哋又點識咧？不如打個電話問一問阿拉表叔嘅意見好過咧。喂，你兩個有收人工噶喎，拉表叔冇噃。我唔問你兩個，仲可以問邊個啊？哎呀，咁講到底，我哋都係打工嘅啫嘛。係啊，即係周記啲錢係由你管晒嘅。呢啲咁重要嘅事，當然係由你自己揸主意咯。大嬸啊，你有份鬥周記嗰份糧咧，係咪都應該要俾啲意見過我，幫我解決問題咁啊？哎呀，我萬字都唔識多個噶，我識鬼咁多嘢咩？嗱，如果想多啲遊客嚟幫襯嘅，咁咪做個特價俾佢哋，咁咪得咯。咁如果遊客有特價，咁啲街坊係點啊？哎呀，咁咪順便做埋俾啲街坊咯，人人都有得減咁咯。咁我搣埋呢份糧好唔好啊？黐線啦，唔係咁點啫？你都唔係未做過遊客生意噶啦，遊客個口味同我哋唔同啊嘛，一時又嫌啲咖啡奶茶太過淡，又話我哋啲即食麵煮得太彈牙唔啱口味，一時又嫌我哋嗰啲炒蛋過生，咁我哋都好難做噶喎。係啊，周老闆，嗱，港式茶餐廳嘅口味咧，絕對唔係人人都啱噶。如果遊客生意做得掂嘅，出邊嘅連鎖店茶餐廳啊，就唔會越做越縮啦。咁而家你兩個咧，即係將個問題交翻俾我咁啦，係咪啊？嗱，最大嘅問題就係咧，呢個問題根本就冇可能解決嘅，周老闆，即係咁，唔好話我專登貶低港式茶餐廳啊。其實所謂港式茶餐廳文化咧，一個字形容晒啦，就係粗。我黐你個筋啊！我周記嘅金牌嘅咖啡啊，都唔知幾滑溜啊！嗱，啱啦，就係黐你個筋呢一句，完全體現出港式茶餐廳嘅一種粗啦，即係對客人嘅粗聲粗氣咁嘅意思。咁又係啊！周記每一個長期街坊客咧，個個都俾老周鬧過噶，咁咪照樣繼續嚟。我係而家講緊遊客啊，唔係講街坊客啊。有咩分別啫？大家都係客，咪就係啦。香港有幾間食肆出晒名係對客人粗聲粗氣，生意咪一樣長做長有係嘛？有人聽到周老闆你鬧少兩句啊，嗰啲客人啊分分鐘覺得唔舒服添啊！一個如果嚟講廢話嘅，我請咗你兩個真係加山法。
晉太元中，武陵人，捕魚為業。沿溪行，忙路之遠近，忽逢桃花林。喂，輝仔，你噏乜嘢啫？我冇一句字聽得懂㗎喎。哎呀，我頭先咧讀翻以前 Form 1啊，讀過個《桃花源記》嘅課文啊嘛。喂，真係諗都諗唔到啊！哇，估唔到多年之後咧，都仲會攞翻出嚟讀。啊，係啊，呢幾日啲人啊，成日講桃花源噶，咁桃花源到底係咩嚟噶吓？嗱，長刀。《桃花源記》咧係東晉文學家陶淵明嘅代表作之一。簡單啲講咧，就係話桃花源係一個好靚，而且又係人所未知嘅地方嚟嘅。特首就喺最近一次行政長官互動交流答問會咧，係用桃花源嚟形容香港啊。咁其實香港咧真係有好多風景靚，又冇乜人知嘅地方噶喎。我同契女行山嗰陣啊，間唔中咧都會發現一兩笪呢啲地方嘅，係嘛？係。喂，但係咧，我最唔明白嘅地方咧係，香港係桃花源，但係咧又唔係桃花源記，咁係咩意思啫？喂，係咪你程度低唔明啊？長嫂你咁講嘢嘅你。咩啫？原本嗰句意思就係九唔搭八啊嘛。嗱，你唔信啊？問下大編輯啊，佢點解讀呢句說話？問我，其實我都唔係好清楚㗎咋。不過咁，其實嗰日交流會嘅主題咧係主要有兩個嘅，分別就係發展新質生產力同埋弘揚中華文化，推動文旅融合。我覺得呢個先至係重點嚟噃。喂，不過咁。我覺得你哋嘅評論咧唔係好公道喎。係咩？咁我話明係交流會啊嘛，咁咪即係好似打乒乓波咁啫嘛，有來有往啊嘛。咁若然對方打個波過嚟，都係冇水準嘅，咁接發球嗰個又點可能抽翻個波過對方咧？老周，喂，言下之意，你對當日發表意見嘅議員表現唔多滿意咁啊？立法會嗰班老爺奶奶啊，每個月最少得10皮嘅人工噶，發言可唔可以有啲質素啊？有個無啦啦走去講乜鬼嘢低空經濟，呢啲真係九唔搭八啊！咩低空經濟嘅？講乜鬼嘢低空啫？咁鬼肉酸！哎呀，長嫂你唔好搭錯線啦，又搞爛嘅。人哋唔係講低空裝嗰啲低空而係講天空低層嗰個低空啊！哎呀，我鬼識咁多嘢咩？低空經濟即係咩鬼嚟㗎？係啦，嗱，大嬸問得好啦，我自認孤陋寡聞，我唔識。好啦，等我解釋下啦。所謂低空經濟咧，即係低空飛行相關嘅經濟活動，而家喺國內咧就好流行嘅，由無人機到直升機，應用範圍不斷咁擴大。除咗物流運輸，仲可以應用喺旅遊觀光、新聞採訪、城市規劃等等噶。呢個問題唔應該問特首啊嘛，而係問大編輯你喎。你間報館幾時開始做低空新聞採訪咧？以我所知，報館暫時未有呢個計劃喎。咁咪係咯，問都問得多餘啦，低能啦。老周，其實問下有乜壞啫，係嘛？最近話要講無人機表演都好受歡迎喎。講唔定咧，真係可以吸引到多啲遊客嚟香港噶喎。為講表演梗係冇問題啦，三哥。但係香港有咁多高樓大廈喎，有咁多限制喎。你想點樣低空飛行先？哎呀喂，呢排興講叮當，唔係，叫做哆啦 A 夢先至啱用法寶捉蜻蜓飛嚟飛去，唔知又算唔算係低空經濟咁咧？咁你不如話咧，隨意門同時光機都稱得上咧係發展量子力學嘅重要基礎啊！梗係得啦，都係吹水啫嘛，就係咁簡單。但係嗰班老爺奶奶每個月收咁高人工，我就唔會淨係咧想聽佢哋吹水啦。一個仲未夠仲有個咧仲要發展咩中藥文化喎。老周，咁呢位議員咧本身係中醫嚟啊嘛，何況題目咧係講到明弘揚中華文化，推動文旅融合。喂，佢冇離題噃。
咁發展中藥文化係好事嚟噶，老周。其實我哋香港啊都有好多好嘅中醫師嘅，唔使講邊個啊。咁我哋嘅老街坊洪七公啊夠好嘢啦。咁你行過對面問下洪七公啦，佢每年啊幫幾多個遊客啊診症啊？乜洪七公有做遊客生意嘅咩？我未聽過嘅。哇，大嬸，終於俾你叻翻次啦！要講到睇中醫咧，上邊有大把選擇啦，使鬼要山長水遠落到嚟香港專登揾人望聞問切咩？所以人哋啊咪要建議推廣香港嘅中醫文化咯。喂，老周，咁你都唔明白人哋嘅心意嘅吓？咁啊係咯，嗱，今次我係真係唔幫你啦，周老闆。咩啊？人哋係中醫，幫自己業界發聲好正常啫，係嘛？換轉作你啊入去議會啊，咪一樣會幫茶餐廳業界講說話，就係咁簡單啫嘛。黐你個筋啦，揸車佬！咩啊？如果香港嘅中藥產業係成功嘅，董事長當年嘅中藥港計劃啊，就掂過碌蔗啦，使唔使等到而家啊？係啊，周老闆，你咁扯火做乜鬼啫？議員嘅發言啊，不嬲都係咁上下水準噶啦，乜你仲未習慣嘅咩啊？當我諗起納稅人要用大量公帑養住呢班老爺奶奶啊，我就扯晒火啦！哎呀，咁使唔使叫洪七公執劑涼茶同你降下火啊？陳嫂你唔好講笑住，不過我覺得阿肥佬咧，佢話越聽越扯火咧，其實有啲道理噶。哎呀，依家啲人咧喐啲就話下下都要沉浸式。哎呀，我聽得多我都悶啦。輝仔，我真係唔識嘢，沉浸式呢3個字我成日都聽到，係咩意思嚟啫吓？所謂沉浸式咧，就係俾人完完全全沉浸喺某種情景之中嘅體驗嚟噶。又或者咧，透過各種各樣嘅投影技術，咁啊做出近乎現實嘅情景，咁令到人體驗嗰陣咧，哇，可以完全投入噃，產生咗連結同埋共鳴噶。咁噶？係啊，咁香港都有個迪迪尼樂園，做得好靚好真實啦。啲大人啊細路入到去都好投入，玩得好開心噶。好嘢啊！冇話三姑你好嘢。淨係你呢一句說話啦，就證明咧你有資格做議員啊！哎呀，你個老周真係開玩笑啊你！我隨口噏噶咋？我有資格做議員，你真係哎呀，三姑有得俾你做，你都唔好做啦！你小心日日俾阿周老闆鬧喎！哎呀，如果俾阿老周鬧幾句，就有10幾萬一個月啦！咁我啊冇所謂啊！哎呀，咁你哋又要公道啲。香港迪迪尼樂園啊，只有一個嘅啫。如果香港可以有更多呢一啲咁嘅沉浸式嘅體驗，或者咧會更加好咧吓。嗱，所以咧就有個議員就提議，如果太平山頂有一個咧沉浸式劇場效果，咁啊非常之好啦。咁講啊，太平山啊已經有蠟像館啦，又有得睇下維港風景啦，好多旅客啊仲專登走去睇日落打卡添。其實已經夠晒好噶啦，仲想點先？就係未知想點，所以咪攞出嚟討論下咯。喂，阿的士哥啊，你成日同啲遊客接觸咁多咧，你又覺得旅客最需要啲乜嘢咧？而香港又係缺乏啲乜嘢咁咧？哎呀，有啲嘢唔使諗得咁複雜嘅，好簡單啫。點解啲人啊咁中意去日本？又中意食嘢啊買嘢喺嗰度啊？你都話簡單啦，因為有啲嘢咧一定要喺日本啊先至可以食同埋玩同埋買咩？咪就係咁啫嘛。當有啲嘢啊人人冇嘅，得我哋香港先至有啊，咁啲遊客啊咪自然會嚟香港玩咯。唔好話我齋吹水冇建議啊。如果香港有天體海灘嘅咧，我巴寶附近嗰啲遊客生意啊，做到手都軟啊！哎呀，好心你啦，晨早流流講啲咁嘅衰嘢，教壞細路啊！教壞細路係你哋戴住有色眼鏡啫。天體海灘喺外國好流行噶，呢啲係叫做大自然沉浸式融合，天人合一啊！澳門冇，珠海冇，連深圳都冇啊！到時香港啊，仲唔係做晒獨市生意？喂啊，的士高，但係而家講緊
弘揚中華文化，推動文旅融合喎，你會唔會話離晒大譜咁啊？離題喎你啊？哇，乜咁鬼麻煩噶？我又諗到，不如開放殯儀館，俾啲遊客參觀啊，得唔得啊？有冇搞錯？最緊要咧，要得到家屬許可啫。大家利是過你啊！呢啲地方點會有人去啊？哎呀，你咪以為啊？我試過載啲遊客專登喺香港嗰啲墳場打卡，佢哋話香港墳場好有香港特色噶，真係唔到你唔服喎。哎呀，唔係嘛？咁嘅地方都有人去玩得一餐嘅。你係唔可以用本地人嘅心態代入去旅客嘅諗法噶嘛？香港嘅中式殯儀啊，一定係中華文化一部分啦，係嘛？仲有啊，以我所知，破地獄儀式唔係度度都有得睇嘅。話唔定啲遊客咧仲會睇到拍晒手。唔係講錯咗添，應該係話讚不絕口，話香港嘅殯儀業係全國第一添啊！唔係話我牙刷啦，我揸的士咁多年，遇過嘅遊客一定比你哋多嘅。佢哋嘅需要我好清楚啊！哎呀，的士高，咁都要睇下嗰啲遊客喺邊度嚟嘅。無論嚟自任何地方嘅遊客，都係想體驗下自己屋企唔會出現嘅嘢啫。頭先我都講咗啦，總之所有人哋冇嘅，我哋先至有嘅嗰樣嘢咧，一定係值錢嘅。譬如話澳門啦，人哋有賭場，我哋冇喎，呢方面澳門咪贏咗咯。我哋亦都冇必要跟啦，係咪？咁澳門唔只有賭場，遊客區嘅地方仲整到好似外國咁，又倫敦啦，又巴黎啦，又威尼斯啦。係啊，我聽啲茶客講啊，話澳門咧又真係整得好靚嘅。不過唔知呢啲又算唔算係咩沉浸式享受啦？咁都算噶。不過既然人哋做咗啦，我哋香港啊冇理由做翻同一樣嘢噶嘛。仲有啊，就算澳門要做遊客生意，人哋啊都未必會將所有嘢遷就晒啲遊客噶嘛。係啊，我睇新聞話咧，澳門政府咧就要求啲賭場停止提供免費小食，話係擔憂呢種做法咧會影響到中小企嘅生存空間。咁啊梗係啦，啲人離晒譜嘅。暢通街話有方法可以窮遊澳門，又飲又食，一個崩都唔使出。喂，邊有咁着數噶？哎呀，的士高，咁都要政府肯出聲先得噶。呢啲咪好嘢咯，人哋肯出聲。講翻我哋香港啊，香港嘅大自然景色，行山徑一樣都係世界級噶，連士碌架波神奧蘇利雲都話正啊，唔使宣傳大搞都有人識，使鬼搞咁多嘢咩？香港要有自己嘅特色咧，就係要做翻自己。就好似周記咁。喂，周細佬咩啊？冇啦，講我做咩啊？關我咩事啊？哎呀，周記杯金牌咖啡已經係特色啦。喂，阿周老闆，你會唔會因為啲客人嘅喜好而貿然走去改金牌咖啡嘅秘方啊？黐你個筋啊！咁呢種啊，仲係金牌咖啡咩？咁咪係咯，真係咁簡單。仲有啊，頭先你呢一句。黐你個筋啦，咁已經夠晒呀，地道特色啦。如果我係你啊，我直頭將呢句說話推到極致，每當見到啲客人曳唔聽話咧就即刻鬧佢一句黐你個筋啦，話唔定可以成為周記搶客嘅招牌啊！嗱，周老闆，係咪啊？我都話咗嘅咧。咩時候啊？我有講錯咩啊？的士哥，你講得非常之正確啊！英雄所見略同。我都係講事實啫，唔係話得罪講句啊。香港茶餐廳點講都唔會稱得上係高檔嘢，甚至係粗嘢。既然係咁啊，使乜將自己包裝得咁斯文啫？喂，你要記住，粗都係一種特色嚟噶。講夠未啊？你而家係咪潤緊我先？喂，我真心噶，周老闆。你真係可以試下噶，話唔定小紅書會有人拜咧。唔使多噶。100個人之中有1個拜你呢，咁已經做多好多生意噶啦。黐你個筋啊！你哋業界部分嗰啲司機惡劣嘅行為啊，喺全世界出晒名添。你又會唔會攞呢樣嘢嚟做生招牌去招呼嗰啲遊客咁啊？喂，咁問老實實，
如果遊客即興有呢方面嘅要求，我冇所謂噶喎。啊，係識得臨場執生啊，都係香港嘅特色嚟噶。18樓施助之做翻自己最緊要，經已播放完畢。